誒，好啦，阿媽，唔使送我哋啦，快啲走入去啦。家龍啊，頭先阿林爸爸嘅態度，你唔介意啊嘛？介意，可以令到世伯咁開心，同咁睇得起我，我好自豪噶。阿媽，要到呢個金龜婿就係要等阿爸睇得起我哋啊！咁我呢個金龜婿稱唔稱職？阿林啊，你點可以咁講噶？如果係咁嘅，我情願你唔結婚啊！哎呀，我同你講下少啫嘛，使唔使咁認真啊？你話你啊，家龍啊，我唔知道你係點睇我哋阿林嘅。我哋阿林啊，佢唔係一個貪慕虛榮嘅人，佢自細最欠缺嘅唔係食嘅着嘅，佢欠缺嘅係幸福、家庭嘅溫暖。佢爸爸從來都冇痛錫過佢，我咧又冇用，我唔可以俾到佢啲乜嘢。家龍，你如果真係想同我哋阿林喺埋一齊嘅，咁就好好咁對佢，有錢冇錢都唔緊要噶，淨係要令佢幸福，令佢溫暖啊！哎呀，媽，唔好講呢啲嘢啦，講呢啲嘢做咩啫？媽媽，我諗你唔知道，我由細到大，爹哋媽咪都冇理過我，淨係俾錢我用。成個屋企最錫我嘅就係工人小姐，所以好清楚知道有錢唔代表開心呢個道理。你放心啦，以後嘅日子我會好好咁樣對你同埋林林。我會當你好似親生阿媽咁看待，唔會俾人令到你唔開心，包括世伯。仲有，我好欣賞你對林林嘅愛，我都好想有一個好似你咁樣嘅人話，我認真。你真係好好，多謝。走啦，走啦，阿媽。開埋啲啊！喂，做咩唔講嘢啊？頭先係咪做戲做得太投入，情緒仲未恢復到啊？咁你覺得我啲演技值幾多分？100分。我覺得值60分啫，因為頭先個眼神咧有啲散。點會咧？我頭先見你攬住我阿媽嗰個樣，哎呀，我都好想有一個好似你咁樣嘅阿媽，嚇咗我一跳啊！我喺度諗，做咩好似真嘅咁，啲眼淚好似就嚟要流出嚟咁啊！係真嘅。眼淚？我講嘅嘢，人仔咁嘅樣喎，都有少少虛構嘅。係人真，有幾多係真，有幾多係假㗎？你估啊？你話你屋企有個工人叫四姐係真嘅？係啊，不過佢一啲都唔錫我，因為佢話我太曳。做咩唔估啦？唔估啦。如果我真係喊，你會點？如果你真係喊嘅，咁我就錫返你，照顧你，唔俾你流眼淚，唔俾你喊啦，好姊妹。咩好姊妹啊？男人嚟啊？係咩？係。咁我俾埋你知，喺男人字典裏邊第一章第一節第一句啊。乜嘢啊？永遠唔好喺女人面前講真心說話。係啦係啦，你講過好多次啦，話男仔同女仔喺埋一齊啦，就唔可以互相了解。如果了解得太多嘅，就真係做唔到情人噶啦。不過我覺得今晚真係好似有啲了解你啦。姐姐。
嬲姐姐，嬲啊！哇！你使唔使再嚟多杯啊？我請啊！好啊，多謝。東亞茶燒店好，今日行咗成日，我對腳就嚟斷啦。可以揾到啱你嘅鋪頭啊！就算行斷多幾隻腳，你都完啦。係揾到幾間唔錯嘅，但我揸唔定主意。你睇呢間，個位衡山路，位置梗係一流啦，但係租金更加一流。附近已經有2間茶餐廳咯。仲有呢度，呢度喺南京路步行街附近，嗰度冇茶餐廳嘅。呵，估唔到嗰邊啲租又幾平喎。而且附近有好多香港人開嘅 office 添。果然係做足功課喎。梗係啦，你睇仲有呢度啊。誒，老闆嚟啦，老闆就唔使三心兩意啦。你行食咗飯未啊？我喺公司食咗。你睇呢個位置啊，喺衡山路，位置係一樓。Carmen，我今日咧有啲想同你講。凍奶茶少甜，你飲啊？呢度啲租梗係一流啦，仲有呢度啊，喺南京路步行街附近。埋單啦！開嚟，坐先啊。唔使理我哋噶，但係租金都係一流噶。Carmen，今日我同文浩同埋程琳咧調翻去總公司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咧公司咧就想我哋呢 team 人咧主力去負責馬國棟嘅 project。一陣調你走，一陣調你翻去。今日調你翻總公司，聽日唔知調你去邊度啦。打工就係咁衰。唔係，其實呢個唔關打唔打公事嘅。上一次只不過係一個特殊嘅情況。但係你做身不由己咧，係好似頂你呢種大公司，你做得幾好都只係佢哋一個員工，幫佢哋做開荒牛。不過唔緊要，橫掂都唔做啦。開茶餐廳真係咁有滿足感。係為生計，唔係為滿足感。做生意回報大。你睇條中旺哥，佢連老本行都唔想做，寧願喺度做替工。可能佢都想偷師入行。你真係喺香港見到二玲姐啊？都話係啦，佢話就快翻嚟啦。再嚟一杯熱奶茶，我請。你有人哋咁熱心就好啦。你都係真住去南京路嗰邊睇一間鋪啦。後日好冇？後日唔得啊！新娘子要試婚紗。我哋去睇鋪，唔會阻住你哋嘅。唔得啊！我要你陪我去試婚紗，順便你都要試一套。我？因為佢想你做佢伴娘啊嘛。你要請我做你嘅伴娘？嗯。喂，其實如果你想順便結埋婚咧，無任歡迎噶嘛。係啊，而且呢度嘅手續好簡單噶，唔似得香港。香港要通宵排隊，好麻煩噶。喺香港，就算你有錢，你都唔可以預期咁樣喺你心目中嗰間5星級酒店度舉行婚宴。嚟啦，好事成雙。唔好住先，即係如果我哋一齊結婚，邊個做你伴郎伴娘咧？你唔好為咗要做我哋伴郎伴娘而唔想結婚喎。係啊，而且要你哋2個人有心先至得噶。係啊，即係只不過。而家我哋最大嘅人生目標就要開間茶餐廳。所有嘢等我哋間茶餐廳開咗之後先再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就等我做你嘅伴娘啦。太好啦！阿 Carmen，我唔想去茶餐廳，我想留喺頂嚟。喂，Carmen唔係沖緊涼咩？你喺度同邊個講嘢啊？就係咁，我先咁講出嚟啫。我以為你哋瞓咗啊，我唔知你聽到我講嘢。唔好意思啊，嘉龍喺樓下睇緊波，我喺度收緊甲，唔係有心偷聽你講嘢噶。你咪覺得我冇用？其實都唔係嘅，只不過你睇，連被逼婚都係Carmen幫你解圍嘅。佢根本就係一個典型嘅白羊座，心急果斷。頭先我同佢睇咗10幾間鋪噶啦，但係從佢嘅動作、眼神、形容詞，我好肯定佢睇中咗第7間鋪。係啊，你係雙魚座啊嘛，所以就比較細心。
會識去關心人哋嘅感受咯。喂，講真啦，你係咪覺得卡文一心想搞茶餐廳，你唔忍心潑佢冷水啊？我希望係等時機成熟啲先咯。咩叫時機成熟啊？唔都要等卡文連鋪名都改好埋啦，價目表都寫好啦，咁先叫成熟啊？其實我都唔想卡文一場歡喜一場空，但係如果對卡文嚟講，老實講啊，如果卡文冇一個好似你咁做茶餐廳嘅男朋友，佢都會有一個好愛佢、好上進嘅男朋友。但係如果你錯失咗事業嘅良機，我驚你會失去一個好開心、有自信嘅自己。即係你最明白我。嗱，你唔好感動到喊啊！要唔要風筒啊？北家龍啊，你嗰套禮服揀黑色定白色啊？家龍唔喺樓下客廳咩？可能今晚翻嚟睇唔到你。你封辭職信我幫你打好啦。咁快？你知我噶啦，做有心急噶嘛。以後呢度就係你哋做嘢嘅地方。哇！你好犀利啊！你好多廠嘅，幾有氣派啊！真係。哎呀，乜咁高㗎？到底幾多樓啊？18樓。嚇咁高啊！我有畏高症啊，咁咪即係死梗。除咗去嘥多啲時間搭 lift，其實呢度同新莊嗰邊冇咩大分別。無論環境幾舒適，只要我哋係做緊嘢嘅，就等於係打緊仗。冇錯，人永遠係商場上最重要嘅武器。And we are all here。我哋喺文浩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哋呢 team 人無論去到邊度都係戰無不勝。不過講真啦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冇蚊，外面全部都係 coffee shop 嘅商場，身邊全部都係靚仔靚女嘅戰場。我哋都中意啊，係好中意。歡迎大家翻嚟。冇嘢，喺呢間房仲未俾人佔領之前，就可以及時翻嚟，唔簡單啊！淨係霸佔呢間房，我覺得冇咩意思。呢次翻嚟，我希望改晒我以前嘅缺點，同各部門嘅同事好好合作。既然係咁啊，咁我係咪應該將你以前嘅部下紀陶、嘉華、蔣偉清安排翻去你旗下？我都好樂意再跟索生你學習嘅。多謝你哋嘅好意，不過我睇都係唔使。我而家有力行、程林，仲有佢哋3個幫我，已經好好。我同你介紹，丁玲，請多多關照。馮婷婷，你好。許文松，佢哋都係我嘅好拍檔。呢位係陸經理。陸經理，我哋好似見過面㗎啦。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上次你親自嚟新莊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係啊。哦，係喎。陸經理好。咁好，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，我會盡量配合。如果啲新同事有咩需要嘅話，你都可以即管出聲。陸經理啊，大問題就冇啦。我想問下大排檔喺邊度啊？食飯緊要嘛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呢度附近全部都係高級餐廳，我哋一定食得起啊。咁你哋想食乜嘢啊？梗係食平啲㗎啦，好似飯盒啊、燒味飯啊、蘭州拉麵啦。係。好啦，你哋嘅問題我會幫你哋慢慢解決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做好你哋自己嘅工作，知道未？一齊啦！好，咁我都唔阻你哋。再見。力行，馬國道嗰邊進展成點？我今次 call 過佢，咁原來酒店嗰邊話係 check out 咗，唔知你點。可能係上門揾佢嘅人太多啦，佢嫌麻煩就走咗。你話嗰個左文浩搞乜嘢啊？嗰3個似足《西遊記》裏邊嘅孫悟空、豬八戒，仲有沙和尚。
如果文浩真係爭取到同馬國棟今次合作嘅機會，咁跟住佢嘅嗰班白痴都隨時會變你上司啊！頭先聽喬力恒講，馬國棟唔係失咗蹤嘅咩？睇嚟佢哋對付呢個老鬼都唔係咁有辦法啫。我哋唔係要佢哋輸，我係要佢哋贏，我要攞到呢筆生意。啱，盧總講得啱。左文浩佢哋真係未必會輸。不過，如果佢哋真係有辦法聯絡到馬國棟嘅，咁樣仲好。我哋大可以按兵不動先，等佢哋開路，等佢哋將件事搞到七七八八啦。我哋再中途出手，將功勞成果全部搶過嚟，漁人得利。就好似新莊樓盤咁樣，橫掂大家都係屬於頂嚟噶啦，馬國棟都唔會知道咁多內情啊嘛。咁先係事半功倍嘅方法。照咁講嘅話，我哋咪應該更加支持文浩先至啱。盧總講得啱。文祥啊，快啲啦，就嚟餓死噶啦！你好啊，得啦。你好，跟謝。喂，唔好救啊！乜你咁多手佢真係啊！呢個壺係用嚟煲咖啡噶。邊個話煲咖啡壺唔可以煮麵噶？真係啊！快啲落蔥，快啲快啲！哇，搞咩啊？整撈麵咯，好食噶。乾醬啊！鵝肝醬。我嘅鵝肝醬啊！乜係你噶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聽日最多還翻隻鵝俾你。還隻鵝俾你，還隻鵝俾你。落多啲啊！落多啲啊！我知啦，好重咧！哇，好香啊！你聞下聞下，試下試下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佢哋減緊肥啊，佢哋減緊肥，唔食呢啲嘢嘅。誒，留翻份俾你吓，食噶嘛？等我試下先。唔使急，唔使急，人人有份啊，次次都係咁嘅。咩啊？我肚餓啊嘛。哎呀，咁真係離晒譜啊！嘥咗我30個檸檬。佢哋發現呢度有個雪櫃，就將1個禮拜嘅食物全部塞晒落去啊！呢度話晒啊，都係全上海灘最昂貴、最高級嘅辦公室茶水間，連我呢個做雜務嘅都有氣質過佢哋。唉，再係咁落去，呢度就快變成大排檔街市咁噶啦。咁咪係咯，嗰個 Mr. Cool 點解會請埋呢啲咁嘅老土怪翻嚟噶？老土怪之一唔係對你有意思咩？唉，真係難為你長時間咁對住佢哋做嘢。哎呀，你哋都係積啲口德啦，睇人唔順眼都唔代表人哋係唔好噶嘛。你哋就嚟上岸嘅人，講嘢梗輕鬆啦。你唔係有男朋友嘅咩？咁你同我一齊嫁咁咪得咯。我真係唔忍心剝奪其他男人追求我嘅權利啊！你唔係對嗰個乜嘢保險進難死心塌地嘅咩？係啊，鬼叫女人只係喺被追求嘅情況下先矜貴啊！一旦嫁咗人，榮升咗老婆，男人對你冇晒幻想，即刻降價100倍啊！所以咧，只要一日唔結婚，一日都有希望。唉，只怕希望幻滅，但又青春已逝啦。到嗰陣啊，唯有清貨減價啦。我會喺有效期之內將自己賣出去。哦，唔怪得你知喬力恒一翻嚟就即刻去買化妝品啦。點啊？好唔好睇啫？喂，我同你哋講啊，人哋喬力恒嘅女朋友已經空降到上海，全天候咁監視佢。你哋幾個人根本就冇希望。咁有咩巴閉啫？總之咧，只要喬力恒一日嚟結婚，我都仲係有希望。要死心嘅，只係得你呢個準老婆。你今次結婚完全係自殺式斷絕對喬力恒存有幻想嘅行為。邊個話我對佢有幻想噶？黐線，真係冇咩？講真啦，辦公室裏邊嗰幾個秘書小姐咧，又真係幾可愛噶，尤其係嗰個叫玲玲嘅咧，我覺得今次都唔錯啊。我
硬係覺得我哋三個人咧有啲格格不入咁。冇錯你。我都覺得。Excuse me， 知唔知啊？左生最唔中意職員喺辦公室度食嘢㗎。真係嘅，我哋都冇聽講過嘅。冇所謂啩？信唔信隨得你哋啊？食啦。左生、喬生，食咗晏未啊？食咗。你喺度食緊乜嘢？哦，呢啲係我哋自己整嘅撈麵嚟，好好食噶，你都試下。停啲快啲。李恒啊，你都試下。好啊。呢度仲有啊。好好味噶。筷子。好唔好食啊？油多咗啲，但係味道唔錯。估唔到你咁快解唔食 lunch 嘅問題啦噃。以後咧你哋整多啲，咁我同力行就唔使出去食。我哋次次出去食飯都要排隊，實在太嘥時間。冇問題，聽日開始整埋你哋嗰份吓。左生你做咩？程明話你變咗，你真係變咗啊！左生以前係點㗎？佢變成點樣啊？即係變得越嚟越好啦。你哋可以同左生做嘢，真係幸福啊！係啊，學左生嘅鴻福，只係一個上晝，我就掌握到馬國棟嘅行蹤。犀利啦！仲喺度馬國棟啊？我嘅線眼啊，隨時都會向我報告佢嘅最新位置。威爾頓，冇可能噶，人海茫茫可以咁快，更何況成朝都唔見你出過去啊！犀利咧，一個電話全部搞掂。我咧揾咗我個仔個同學嘅媽媽，嗰個媽媽又聯絡咗其他同學嘅媽媽，嗰啲媽媽又再聯絡咗佢哋嘅仔女其他同學嘅媽媽。總之咧，全上海只要有街市嘅、有媽媽嘅地方，就滿布咗我嘅線眼。呢啲八婆啊，唔係呢啲婆婆媽媽嘅網絡力量，唔講得笑啊！仲有啊，我個仔同佢啲同學一放學就會發起佢哋喺各社群、各團體嘅同伴。細路仔四圍去噶嘛，揾一個人其實唔難嘅。果然係臥虎藏龍啊！有馬國棟嘅最新位置報告。好，我哋去揾。睇下。呢咁偏僻嘅地方，佢走嚟呢度做咩？馬先生，估唔到我匿埋喺啲咁嘅地方，都仲係俾你哋揾到。不過喺全上海嘅發展商當中，暫時得你哋做得到。咁咪代表咗我哋鼎力想同馬先生合作嘅誠意，仲有準確嘅資訊。希望馬先生可以俾呢個機會我哋。唔好意思，今日我唔想同任何人傾生意。你話做人如果唔使成日分分鐘諗住鴻圖大計，得閒可以幫啲狗仔咁設計下狗屋，咁都算一種貢獻啊！講得好。大家辛苦啦，飲啲水啊！你今日唔係喺大樓嗰邊開會咩？我揸肚痛，叫咗玲玲代我應酬佢咯。咁重要嘅 project，我梗係要幫我哋親戚嘅左生啦。歡迎你，我哋而家咧係人多好辦事啊。相反，馬國棟係一個中意簡單安靜、重質不重量嘅人。不過究竟點樣先至可以令馬國棟同我哋信任一票？你行，我想問下，馬先生今年幾歲？60到。哎呀，咁啊難怪啊！60幾歲嘅人，屬於老派嘅人，佢一般唔中意同陌生人打交道，何況你哋又咁直接想同佢傾生意，佢對你哋情況唔了解，憑咩對你哋有好感？係啊，而且老人家都係好念舊、好重感情噶。其實單從佢同佢老婆咁樣，我呢一點我應該諗到。
咁即係話只靠關係，唔靠實力。呢種脾氣古怪嘅老人家，你以為人人都有實力接近佢，有本事令佢開金口啊？既然佢咁重人情味，不如我哋就從呢一點出發。有道理。OK， 咁我哋就重新開始。第一步就要真心了解我哋客戶嘅需要，同佢哋建立感情。我覺得執行呢個計劃嘅最佳人選，非力行莫屬。最後你頭先第一次見到馬先生嘅話，就了解佢嘅心態就知。先人匯報，馬國棟又去咗復興公園。我哋出發。等陣，帶埋呢樣，記住一定要同馬先生一齊餵鴨。餵鴨啊？明白啦。餵鴨？馬先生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呀，你又真係幾勤力噶喎。係啊，不過今日咧就偷懶啦，準備早啲下班。香港人係咪好中意加班㗎？不過今日唔加班啦，因為今日咧就見到好多鴨仔喺度咧，就令我諗翻起咧我童年往事啊！即係我記得咧，我細個餵鴨仔嘅時候咧，就係喺沙田嘅彭福公園。我就唔同啦，喺我發個屋企嘅後院就有個咁上下嘅池塘，都係養咗幾隻鴨，而家都變晒老鴨啦。真係？我屋企咧住喺南部郊區，就算有個農場都唔係奇怪嘅事。其實我一直好好奇，一個咁出名嘅建築師，佢屋企究竟會係點咧？理論上嚟講，當然極盡刁鑽，好似藝術品一樣咁精緻。實際上咧？實際上，建築師嘅太太又未必好有品味咧。但係，鬼叫佢係我哋屋企嘅女主人咧。尤其是廚房啊，唯有由得佢亂咁嚟。後來啲細路都大啦，冇欄杆嘅樓梯，加咗外眼嘅欄杆，玻璃盡量改用木材。呢啲細路長大之後，都有咗自己嘅喜好。中式飯廳掛滿咗搖滾樂手嘅海報，仲有西方色彩嘅吊燈，就連寵物都要就埋。東一個帳篷，西一間貓屋，咪即係同普通人嘅屋企冇乜分別。後來有間雜誌做家訪，嗰啲專家話我屋企係後現代拼湊風格嘅示範。其實就係一家人一齊住嘅屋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就係我人生當中最得意嘅作品。其實佢自己嘅屋企就係最美麗嘅天地。有咗自己嘅天地未啊？其實我同我女朋友咧就夾錢買咗一個好細嘅單位咁，不過硬係唔覺得嗰度就係我天地。有一句說話 ，The house is not a home。你同你女朋友嘅關係點樣？我哋叫復合咗啦。好，咁幾時結婚啊？我睇嚟，你睇下你而家表情啊，好似仲係15、16咁喎。你唔好睇我對太太咁專一，後生嗰陣我都花心過。唔係啊嘛？就喺預備求婚嘅前一晚，我嘅心裏邊仲諗住另外一個女人。唔係啊嘛？佢個名叫做 Grace Kelly。
即係已故嘅摩洛哥王妃前荷里活巨星 Grace Kelly， 一個高貴完美嘅女人，講起上嚟一匹布咁長。想當年，我就係一個不折不扣嘅電影迷。咁但係電影同建築係啊，就係從冇到有嘅創作嚟。我仲要講個秘密俾你知，呢2年我仲好努力咁寫咗個劇本，我認為唔差得過我設計嘅任何一座建築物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即係要拜讀下你嘅大作先得。冇問題。不如講翻你同阿 Grace Kelly 啲嘢。都係全靠希治閣，我先係邂逅到佢。後窗咧，迷魂記咧，我睇咗足足有100次咁多。咁我都好中意 Casablanca 裏邊嘅英格列褒曼嗰兩條雞嘅，仲有魂斷藍橋嘅惠魂里，仲有好性感嘅瑪麗蓮夢露、馬林黛德麗、阮玲玉、山口百惠，為我哋偉大嘅女神乾杯。好。後生嗰陣，成日都想可以娶一個好似明星咁樣嘅老婆，成日都希望自己嘅愛情就好似電影裏邊嘅情節一樣。50年前 ，Kelly 嫁咗俾摩洛哥國王嘅嗰一日，我就心死，然後先至走去向女朋友求婚。聽講好似喺82年 Grace Kelly 撞車死咗。前幾日，81歲嘅摩洛哥國王雷利爾亦都過咗身，就喺50年前，佢同王妃結婚嗰個大禮堂裏邊舉行葬禮，同佢嘅妻子合葬。咁多年嚟，佢都冇再婚，好長情啊！我反而有啲慶幸自己冇娶到 Grace Kelly， 唔使好似國王咁樣等咗20幾年先同妻子再見，柴米油鹽，實在係比蕩氣迴腸長久得多。50年過去啦，跟住就係倒數每日相處嘅日子啦。聽講你啱啱過咗你嘅金婚紀念日，下次你鑽石婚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嚟參加。好啊，啊係啦，講起今年嘅紀念日，真係幾有戲劇性。點解咧？係咪因為 Julia Roberts 都係你嘅座上客？只係一個普通嘅女仔啫。當宴會就快結束啦，我同我太太要上台致謝詞嗰陣，酒店嘅一位女職員突然間喺度喊得好傷心嘅。宴會裏邊嘅幾百個賓客嘅注意力都落晒喺佢身上，連 spotlight 都照埋去佢嗰度。佢係你屋企人嚟，點解佢咁感動？我都係咁樣問佢，後來先知道佢係因為整爛咗50年嘅紅酒，好辛苦先再揾到一支。等到宴會就嚟結束嗰陣，佢先至咁鬆一口氣。卡門，你識得佢？我女朋友。世界上真係有啲咁巧嘅事啊！係咁啱嘅，佢真係有喊。佢仲話，其實佢喊有一半係因為感動，佢好羨慕我同我太太嘅婚姻。我諗係吧，佢好少喊，可能只係佢好少俾你見到佢喊啫。既然無意中我做咗你哋嘅橋樑，咁你就俾我講多一句：一個好女人一生當中點都值得做一次婚宴嘅女主角。一個好男人應該為對方做到呢件事。一個好嘅男人應該為女人努力。啱。我諗住咧，其實金茂嗰個波窿咧，我應該係天花板有畫嗰個咯。
咁同埋花車我想搞個新意思，全部要 Mini Cooper S， 因為上海少有啊嘛。另外咧，個酒席儀式裏邊咧，嗰啲儀仗希望咧係一排排用筷子夾咁上食嗰啲唔使太收心。咁另外結婚蛋糕嗰度咧，19層啦，當然頭嗰4層咧乜嘢蛋糕都得，最穩陣嘅嗰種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其餘嗰啲全部都要雪糕蛋糕，因為咧個女人中意食雪糕。咁另外上面嗰度公仔咧，我希望咧做到我哋咧係非常之嘅傳神啦，係要差唔多一模一樣㗎嚇。咁另外物業套房啦，希望咧係360度海景嘅。咁而貴賓嗰啲來賓嗰啲紀念品咧，我希望係好有意思，粉紅色，因為希望大家戴咗之後咧有密運行啊嘛。總言之，好簡單，一句講晒，最貴就得㗎。放心啦，包先生，我哋會幫你安排妥當嘅。佢講嗰啲我全部都要。而家可以嫁俾佢咁就好啦。係邊個咁幸福啊？有陣時咧，最貴嘅未必係最好嘅。個程小姐，我喺你身上面學翻嚟嘅啫。真係好難揀啊！你幫我睇下，每一套都好似一樣咁嘅。我要晒咪得咯，1個鐘頭換一套。你黐線㗎！你想攰死我啊？得我一個人着㗎咋？分咗只係幾一次嘅啫嘛。咁咪一次咯。你講要講嘅咩？咁梗係一次啦。真係小姐，每一套最多鑽石啊，最唔暴露、最唔性感嗰套就得㗎啦。喂，你幾時變到咁俗咁老土㗎？你啲品味去晒邊啊？結婚個婚禮咧，好似拍戲咁嘅啫，即拍完就算㗎啦嘛。好彩我叫埋他們嚟啫。他們，唔該晒。他們，做咩啊？搭俾你行咯，都唔知佢忙咩，都辭咗職啦。行啦，你陪我試婚紗先啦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今日嘅任務添。叫小姐幫我攞一套最俗嘅嚟啊！老虎啦！包先生呢件。好啊！都唔知男仔有冇啲低胸啲嘅？點樣啊？喂，你咩眼神啊？成隻色狼咁樣。咁你真係好靚啊嘛！唔信你照下鏡啊！真係嘅？我叫你睇自己，唔係睇我啊！我咁肯定啊！你着呢件婚紗一定會靚過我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個胸大過我咯。你點知道㗎？梗係啦，女人對眼係尺嚟噶嘛。但係你條腰細過我喎，得個23寸啫嘛。好準喎，22寸半啊！但係你睇我手臂啊，都係肥肉，你就一啲都冇，而且腳又長過我。但我嫌我自己手臂太幼啦。不過你膊頭夠闊啦，一字膊最好睇啊，着咩衫都咁好睇。但係你皮膚白裏透紅啊！你睇，我呢度有斑啊！但係你個毛孔咁細，乜嘢都睇唔到噶。你塊面竟然一條乾紋都冇，你塊面都好緊啊！你有啦！好啦，我哋兩個唔好再喺度比醜啦。總之今日我係新娘子，我靚啲啦。但係你根本就唔中意身上呢件婚紗，就算佢係最貴嘅，亦唔代表佢會令你更加靚、更加開心、更加幸福。只不過一件婚紗嚟啫嘛，唔係好重要嘅啫。再講啦，我呢個人雖然係好中意靚，但係都唔係好挑剔。只不過一件婚紗一世着一次嘅啫嘛，唔緊要啦。冇可能，有邊個女人會唔介意自己喺婚禮度着乜嘢？每個女人嘅心目中都係佢自己嘅婚紗款式，或者你揾唔到自己心目中嘅婚紗款式，所以先亂揀一件。好啦，就算呢度所有嘅婚紗都唔啱我嘅心水，又有咩所謂啫？只要我嫁俾包家龍咁就 OK 啦，其他嘢都唔重要。最重要嘅係我到底嫁俾邊個，我到底中唔中意嗰個人。啱啊！你係咪真係好想知道我係咪真係中意家龍，真係想嫁俾佢？因為我想知道你結婚係咪真係為咗逃避另一個人？
包先生，唔知你想要邊種婚紗相嘅服務咧？你睇，我哋有3種價目嘅。你咩價目都好，總言之我要俾我老婆最開心、最幸福、最快樂嗰種感覺就得啦。係啊係，梗係啦。就好啦。萬一你同你未婚妻臨時改變主意，你記得嚟揾我。你 bad girl，bad girl。喂，你話我以後點算？唉，你唔好喊住啦。唉，我知你係 Marina 啊嘛。我哋分咗手咁耐，而家我結婚，你應該戥我開心㗎，係咪？細強死咗。咩？我話細強死咗啊！強嫂，今朝早同朋友去爬山，心臟病發，今早去咗啦。